由於部相機有少少問題啦，又係有少少問題，所以唔好意思，咁我就係講，我應該講到邊啦，講咗嗰個40號，點樣可以自己發出聲音？科士拜拜先，哦，係啊，你唔記得介紹咗23號啊？遺忘了你。好，試埋23號先。唔好意思，23號。哦。又係呢啲聲嚟，好有啦，咁咧就係喺好就喺呢個40號嘅 switch 嘅右手邊，即係呢邊啦，呢邊，即係咁啦。咁貼紙嘅隔離右手邊咧，就會有個掣係突咗出嚟嘅。如果你撳住佢咧，等下先啊，係其實手動都得係。咁佢自己都會發出聲音㗎啦，咁啊。嗱，就係有呢個聲啦。呢個就掹開個 switch 嘅聲啦。咁咧科士40號嘅開封就完畢啦。咁跟住就介紹科士嘅果子零食第3彈，就係有 Manta 啦，嘅部寬形態。同埋呢個嘅科士普形態啦，仲有呢個嘅宇宙形態，即係 Cosmic， 即係變出嚟嗰個。咁咧如果識得我嘅朋友咧，就應該可能會知道將來即係我未來咧可能會錄影嘅。即係關於呢啲咁嘅嘢 ，Manta 先啦 ，Manta 好有型，但係支棍又唔係好有型喎，真係，唉，算，唔理咁多。呢個腳架係附送即係嗰個其他點講其他嘅嗰個叫做唔記得，附送其他嗰啲唔講唔得即係譬如呢啲咯，Stumper 就係呢啲叫能量 switch 嘅附送嘅腳架，每一代都應該有。呢個就係 Manta 嗰支棍啦，轉筆應該都得。算未 Manta 其實咧唔係要即係就咁揸住嘅，就咁揸住佢係揸住唔到嘅，即係因為即係咁樣篤篤下咧係唔得㗎，因為嗰支棍裏面有個凹凸位，有3個凹凸位。同埋呢度，要插喺 Manta 嗰隻手度啦，咁咧先至令到佢揸到嗰支棍，可以令雙手揸到嗰支棍咧，都其實幾好嘅，幾好。哇！
跟住就係科士啦，科士普通形態，佢係附送埋呢個37號嘅，安齊37號即係嗰個直升機，唔係喎，係咪直升機好似係啊？總之係螺旋槳天空嘅螺旋槳啦，呢個就係40號啦，漂亮的40號，好靚，咁啦，仲有呢個箱咧，我就等下呢個箱，睇呢個。呢個箱我就改裝咗，原本咧就係得呢啲啦 ，Bray 嗰個嗰啲即係普通嘅形態啦。咁而家就變咗下面就有呢個 King， 即係最中意嗰個形態 King Form。咁即係又係第二彈，Lucky 一本叫 Lucky 嘅雜誌。